咁樣。咁其他嘅進度咧，你覺得點啊？一般進度係改善嘅。而家個進度個記憶咧就翻咗嚟㗎啦，我覺得佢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同佢咧呢幾日去飲茶咧，即係食咗幾日啦，呢3個月4日嘅1粒啦。咁佢今日咧同佢飲茶咧，佢可以同所有人打招呼咯，佢係知道邊個咯。咁個腦唔係退化啦，而家個腦活化啦，腦翻啦已經。係啦，即係佢個腦佢就即係識得嗌人啊，認到人咯。即係個腦復原㗎咯喎，就唔係好似中風嗰啲烏啊嗰啲㗎咯喎，亦都唔係話退化老人痴呆嗰啲咯喎。係啊。1個月就醒腦提神啦，咁已經個腦已經修復咗啦。你喺唔係佢，因為佢本來咧一路食半粒咧，個心跳都成日長時間90幾嘅，咁但係咧佢食咗幾日嘅1粒咧，就個心跳就好返啦。